睡眠窒息其實最主要分兩大類，一個就係中樞性嘅睡眠窒息，咁一個就係阻塞性嘅睡眠窒息嘅。咁而今日我哋咧最主要會想講多啲關於阻塞性嘅睡眠窒息。咁阻塞性嘅睡眠窒息係咩咧？意思即係話有一啲嘢係會阻塞咗個病人氣道，令到佢瞓覺嘅時候出現一啲窒息嘅情況。咁呢類嘅病人會有咩病徵咧？第一個鼻孔會好大啦，夜晚嘅時候可能會有啲逐咳，會有啲扎醒啦。咁如果我哋用儀器去監察佢哋嘅時候，會見到佢哋嘅血含氧會下降啦，腦部有陣時會出現一啲缺氧嘅狀態啦，甚至乎可能連續一段短嘅時間佢哋根本冇透氣。咁對於日常生活之中係好大影響嘅。咁佢哋瞓醒咧都係會處於一個好疲倦嘅狀態啦，好似冇瞓過咁咯。日間係集中唔到精神啦。咁同埋亦都慢慢有研究指出呢啲阻塞性嘅睡眠窒息咧，係連帶一啲長期病嘅，尤其是一啲高血壓啊、其他嘅心血管嘅問題。咁所以呢個係好值得正視一個問題嚟。咁而我哋去點樣睇咧？就係話嗱，初期 X 光片咧，輕輕都會話到俾我哋知，究竟呢個阻塞性嘅睡眠窒息關唔關我哋嘅顎骨事？嗱當然，當一個病人出現病徵嘅時候咧，係要做一啲睡眠測試去確診咗呢個睡眠窒息先。咁確診咗之後，其實我哋係可以安排病人做一啲睡眠嘅內窺鏡，睇清楚佢阻塞嘅位置係喺邊度嘅。咁嗰個睡眠嘅內窺鏡嘅做法就係會請麻醉科醫生啦，咁就會輕輕將病人係麻醉，令佢處於一個瞓覺嘅狀態嘅啫。咁瞓着咗之後咧，我哋會攞一個好幼細嘅內窺鏡啦，咁就會各自喺左邊、右邊嘅鼻孔，咁就慢慢伸入去睇。咁阻塞嘅位置當然可以喺個鼻孔嗰個層面啦，咁例如一啲鼻息肉啊各方面啦。咁再落啲啦，可能係個軟絡吊鐘好長，個扁桃腺好大，呢啲都可以令至阻塞嘅。咁如果有時見到呢種情況，當然就可以建議病人去揾耳鼻喉醫生去處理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再行落少少，好似呢個咁 X 光片已經見到咧個脷後邊嘅位置咧，即係紅色箭嘴指住呢度啦，個氣道係好明顯，突然間有個位置收窄咗。咁呢度話到俾我哋聽咧，有機會呢個病人嗰個睡眠窒息咧係由呢一個收窄嘅位置引起嘅。嗱，因為呢張 X 光片咧，病人係企起身嗰時候照，咁一企起身都有收窄啦。佢瞓低嘅時候，所有軟組織條脷再向後壓嘅時候咧，呢一個位咧好容易會令到淤塞，令到空氣係流通唔到。咁變相，如果我哋真係發覺病人塞嗰個位置係關乎下顎啦、後區嘅位咧，我哋可以建議病人考慮將個下顎咧用手術方法褪出嚟嘅時候咧，咁就打翻開呢個氣道嘅。咁下一幅相咧，大家會睇得多少少就係我哋幫病人做呢個睡眠內窺鏡見到嘅嘢啦。咁呢個正就係同一個病人啦，我哋擺咗支鏡頭入去，一路行就去到嗰個脷嘅後區。嗱，我哋咩都唔做嘅時候咧，好明顯佢個氣道咧係差唔多閂埋。咁呢一刻個病人個鼻孔就好大啦，我哋見到啲監察儀器個血含氧開始下降啦。咁我哋幫一幫佢，我哋用人手托一托個下巴出嚟嘅時候咧，就好明顯成個氣道就已經打開咗。咁呢個就話到俾我哋聽咧，如果我哋將來做手術去幫呢個病人真係永久地將個下顎褪出嚟嘅時候咧，基本上佢嗰個阻塞嘅情況咧就會大大有改善㗎啦。咁當然阻塞性睡眠窒息唔一定個個都要做手術嘅，仲有啲其他相對比較容易啲或者簡單啲嘅方法啦。咁但係始終有少少治標唔治本嘅方法，例如一啲呼吸機啦。咁其實就每晚病人帶咗一個好高壓嘅氧氣機去瞓嘅，咁會導致一啲口乾啊嘅問題啊，或者有陣時一啲後生嘅病人要出 trip 又下要孭住部機啊，同埋部機都有啲聲嘅，有啲嘈嘅，咁所以唔係太多人接受到。咁另外就係一啲牙膠啦，咁可能請牙科醫生啦，咁就簡單地印咗個帽，做個膠，令到病人瞓覺嘅時候咧個下顎咧就係會推咗出嚟嘅。咁靠個膠棘住，令到佢個下顎唔可以擺翻正常嘅位。咁但係可想而知，瞓醒咧其實個牙膠都好攰，因為你成晚就好似拉筋咁樣將個下顎咧夾硬咧係扯咗出嚟嘅。咁所以呢啲都係有少少治標唔治本，令到個病人未必真係咁想持續地每晚戴呼吸機或者牙膠。咁佢一唔戴，其實嗰件事又係會差翻。咁如果手術嚟講，就會相對一了百了多少少嘅做法。咁你會問啦，咁扯咗個下顎出嚟，咁嗰個病人會變咗倒及牙咯？咁
咁其實唔會嘅，咁我哋都會去衡量翻，好似呢個咁，佢本身個咬合都叫做靚嘅，咁所以咧我哋做呢個手術去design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多少旋轉嘅動作去做，咁我哋都會控制住，令到病人咧做完之後，起碼個樣唔會變咗一個猿人咁樣，啲嘢突晒出嚟，唔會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呢一樣嘢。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我要再強調嘅，所有呢類正頜手術以功能行先之餘，我哋都會以病人嗰個外觀咧，都會作相對嘅考慮嘅。